大家好啊！成日嚟屋企，為咗避開要保持社交距離，我相信大家留喺屋企一定好悶啊！好多人咧都要 home office 或者 home school。既然係咁咧，今集不如我哋一齊學下英文，一齊六九學英文啊！喂！嗱，因為呢集咧我哋係學英文嘅緣故啊，所以咧要戴翻副眼鏡，斯文少少啊。嗱，我哋嘅 channel 咧就叫做六九生活日常，當然咧就係拍啲關於我哋六隻狗狗嘅生活影片俾大家睇啦。而狗呢個字咧係非常之玄妙嘅，如果我哋將呢個字讀高音少少，就會變咗做廣東話咧入邊咧係有九音嘅。3碗半牛腩麵100碟，我哋可以將啲九音咧擺個九字入去，就會變咗。咁九字呢個咧本身係第二音嚟嘅，咁如果你讀高咗少少嘅話咧，就會變咗第一音，即係廣東話入邊咧，如果將個九字讀高咗音咧，我哋要好小心，因為咧佢會變咗一個不雅嘅用詞。係啊，喺呢一集都講到啦。我係唔講粗口㗎。嗱，點解會講到呢一個疑似粗口嘅字咧？係因為我哋香港人發音將 GUL 呢個字咧都會讀咗做，例如以下呢個字，好多香港人就會讀咗做，但係咧其實呢一個 U 加 L 嘅發音，個 U 其實係一個單母音，佢嘅讀法咧就係咁如果我哋睇一睇呢個圖表入邊啊，我哋會見到咧呢個音咧係應該發喺個嘴嘅中間，同埋條脷咧應該向下放嘅，就好似咁啦。呢個就係你嘅口啦。咁我哋嘅發音位置咧就係口嘅中間，而我哋條脷咧就會將佢擺到係最底扼住佢，所以我哋係會發出呢個音嘅。加埋個 L 啊，條脷應該向上頂嘅，就好似咁啦。同一樣啦，呢個就係你嘅口啦。當我哋發出 L 嘅時候咧，我哋係會講 L， 口啦係要擘大，而咧我哋條脷係會掂住上面嘅牙嘅後面嘅，讀咁如果呢個 U 加 L 加埋一齊咧，我哋應該讀 O。不如我哋再睇下呢一個字啦 ，GULL 嘅真正讀音應該係Go， 記住啦，係 Go 唔係。另外有呢兩隻字咧，都係有 GUL 嘅音嘅，不如大家試讀一次先啦。冇錯啦，應該係讀 Golf 同埋 Gullible。嗱 ，Gullible 嘅意思咧，即係話一啲好容易俾人呃嘅人，基本上都真係幾 Gullible 嘅。但係英文係應該讀作 Gullible 而唔係 Gullible 噶。嗱，呢啲咁嘅人咧，好多時候喺居家隔離咁悶嘅期間咧，可能咧都會想上網揾人溝通一下嘅。咁廣東話呢個字咧就係讀溝，但係啊 CUL 呢個字，例如 CULT 即係邪教嘅英文咧，唔係讀 cult 喎，應該係讀係咩啊？冇錯啦 ，cult。好啦，以下呢兩隻字，不如大家試下讀一次先啦。冇錯啦 ，culture 同埋 culinary， 而唔係讀 culture 同埋 culinary 嘅。嗱，當呢啲咁嘅人上網揾人溝通，咁就當然冇人溝啦。嗱，廣東話呢隻字咧就係讀溝，咁但係咧 HUL， 例如 HULK 就即係嗰套好出名嘅電影入邊其中一個角色嘅呢一個名，唔係讀 Hulk 喎，應該係讀 Hulk。好啦，呢度有兩隻字，不如大家試下讀先啦。冇錯啦，就係讀 Hole 同埋 Hulking， 唔係讀 Hoe 同埋 Hulking 啊！呢啲咁嘅人上網揾人溝通又冇人溝，佢哋就真係好兜踎啊！廣東話咧呢兩隻字係讀兜踎，但係英文嘅 DUL 同埋 MUL 就唔係讀兜踎啦 ，DULL 兜就唔係大家平時嗰隻豬公仔麥兜，以為英文就係直讀麥兜一樣，應該係兜。下面有呢兩隻字，不如大家試讀下先啦。冇錯啦，應該係讀 dullness 同埋 adult 或者 adult 嘅。記住啦，唔係讀 dullness 同埋 adult 或者 adult 啦。MUL 例如 MULTI multi， 不如大家試下讀下呢兩隻字先啦。冇錯啦，應該係讀 multiple同埋 multiply，而唔係讀
multiple 同埋 multiply 嘅。好啦，呢啲咁嘅人咧，上網揾人溝通冇人溝咁兜踎，當然我哋好想叫佢收埋自己啲嘢啦。廣東話呢個字係讀收，但係 S-U-L 就唔係讀收啦。例如呢個字我哋應該讀 sulk， 不如試下讀呢兩隻字啊。冇錯啦，我哋應該係讀 result 同埋 consult， 而唔係 result、consult。嗱，有陣時咧叫人收埋自己啲嘢咧，可能佢會嬲嬲住嘅。嗱，廣東話呢隻字咧係讀 no， 但係英文嘅 N-U-L 咧就唔係讀 no 啦。而呢個字 N-U-L-L no， 不如試下讀呢兩隻字。冇錯啦，應該係讀 annul 同埋 nullify， 而唔係 annul、nullify。朋友，你太戇，但我講出口又怕你嬲。咁嬲嘅時候，佢竟然拎咗個勾出嚟喎。嗱，廣東話呢個字就係讀勾，但係英文嘅 UL 就唔係讀勾啦。大家仲記唔記得 UL 呢個字應該點發音啊？冇錯啦，應該係讀 O。所以例如呢隻字，我哋應該讀 ultra， 而唔係讀 ultra。不如試下讀呢兩隻字，冇錯啦，呢個應該係 ulcer， 而另外嗰個咧就係 ultimate， 而唔係 ulcer 同埋 ultimate 啦。嗱，我哋第一集嘅69學英文咧嚟到呢度就差唔多要完結啦。如果中意我哋嘅片嘅話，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不如嚟個 comment 話俾我哋聽，究竟下一集大家想學啲咩英文啊？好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